咁我今次嚟咧，最主要咧就係通過一個考察團，咁啊嚟到依度深圳參觀你哋依個醫院嘅。咁我覺得你哋醫院個醫療設備啊，樣樣都係非常好嘅。因為我已經係喺香港係成差唔多20年前已經種㗎啦，第一隻牙喺05年嗰陣時。咁今次落嚟種嗰個感覺係覺得非常之好，好滿意。啲朋友問我嚟種牙點啊？痛唔痛啊？好唔好啊？個衞生程度高唔高啊？服務好唔好啊？最緊要安全掂唔掂啊？個儀器啊嗰啲，我話基本設備上啊，樣樣嘢其實講句，而家你國內嘅醫療真係一模一樣，仲你哋事先做嘅嘢仲比香港好。咁即係譬如你好簡單做之前個口腔，通常我哋都一打麻醉針就即做㗎啦。咁你都會同我哋消毒啊。咁同埋個手術室我哋都係通常好似做都係好似你哋牙科診所咁喺個咁樣做嘅，即係唔會用一個無菌式嘅手術室去做。咁所以我呢幾樣嘢咧，我都不斷都同啲朋友講，除咗價錢平係一個問題啦，但係真係個服務係好過我哋香港好多，呢個係事實嚟嘅。咁尤其是你哋啲職員啊，因為你哋呢度好大啦地方，咁唔需要我哋去揾咯。咁同埋聯繫啊，同埋嗰個之後嗰個售後嗰個服務咧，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會提我哋幾時嚟啊，帶我哋做好多嘢，咁都唔需要我哋自己去處理好多問題，因為我哋都年紀都屬於係大㗎啦，咁所以係好滿意咯，即係如果我哋香港人形容係一個5星級服務咯，係相當滿意嘅。